係。即係你就係睇嘅啫。哦。佢哋要人先換咯。點偷啊？點整出嚟？我唔信。喂。你係唔信你偷啊定係唔信我？我信你張隻牛啦，梗係。我科出名咩？出名賊仔啫嘛。係啊，我做緊嘢。收完錢真係賊仔。碗咧我未洗啊，唔記得啱講你邊度。你會真正洗偷嘅嘢睇嚟。打入去點玩啊？8秒。快緊啫，肥仔。都噃。11。你逼完就過啦，係就。嗰兩唔使落身嘅啦，喺個袋度，喺佢哋兩個自己嘅袋度。係衰。白色嘅。你有0號咯喎！黑色係11入嘅。呢間皇馬嚟嘅。妙。有啊！手波。喂，手波。30號3分入。36 3分炒。快啲！cut啦！屌！13號2分炒，30號防3。36 36係白色36。8秒。11嗌線啦，唔買。好吧。12 3分炒，哇！睇數據，36進攻籃板，2分入。13。唔係啊，起咗步啊！喂，主控嚟啦！係自己你估咁啦，快啦！你估咁啦，拍唔到咁使驚。喂，拍手啊，肥奇！拍手啊，入波！ 36 2分炒，36進攻籃板，3號3分炒，30號防3籃板。望人，零到，唔好啊，冇得啊，唔可以咁矛啦。12 2分炒，30防3籃板。 11號2分炒，36防3籃板。
8秒。36 3分，炒77防守籃板。嚟慢啦，慢啦，慢啦！11號2分嘅。好波！3號3分炒，4號防守籃板。完啦！好波！11號2分入。嚇到我，聽到攤嗰啲要望一望咩色先。喂，頂你停唔到。我借件我冇着過 T 恤俾你嬲住啫。我都好凍。我俾啦，我冇所謂㗎。我男女都借㗎，唔使驚啊！你唔好以為我淨係好關心女性啊！我見你大大隻隻，唔知你咁猛㗎嘛。我哋好隨和㗎，你係咪要啊？我唔使，唔使啊！真係唔使？唔需要啊！12 2分炒，0號防守籃板。9號2分入。遲到尾落場啦！遲到尾落場啦！36 2分炒，9號防守籃板。因為有好幾球咧係我好想鏟㗎，如果咧鏟咧，跟住見到哇屌啦又我見到係啊，我有好幾球我都好想鏟嘅其實。8秒。進攻籃板0號。白色36犯規。我想問下有冇嗰啲黐嘢嗰啲？冇啊。問下有冇？0號罰球入。係啊，但係好多時但係無啦啦游咗一隻，點解游喺度啊？游喺度嘅，嗰啲人有啲棘咯，我覺得。但係譬如可能你廢球炒12號防守籃板。13 3分炒30號防守籃板。4次嘅，而家4次嘅係咪？1分鐘。我哋面咧自咗波拉之後咧，其實嗰啲底要偷咯，我諗真係要偷咯，如果好撚戇鳩啊！即係因為我哋因為中間嗰隻，即係因為我哋面咧多數咧，我自己個人諗法，我唔會咁樣直面對嘅，我一定係側面咁樣對嘅，我去必晒嘅。所以多數咧，我已經跳埋黃球，因為佢哋咁樣傳啦已經，但係我覺得嗰啲要偷到，我覺得嗰啲要偷咯，即係但係好多時間冇偷到咯。
係啦，就係嗰啲要 ready 好要溝到咯，即係特別係打球不外傳得唔得？新啲打好啲啦，咧啱啱話推快咧，新啲打好啲啦。新啲打好好啊13號3分炒，0號防3人板，8秒，9號2分炒，2個進攻籃板。